嗨，大家好。今日落雨大風，所以我屋企整個蛋糕食。呢個蛋糕我經常都整嘅，非常簡單，想食就整。今日10度。我用咗4個雞蛋，同埋少少優格，再加一包collagen，係咁樣咯，簡單方便又好食。再加少少鹽，咁樣攪完咗佢就 OK 啦。然後加一包牛肉粉，呢啲唔係牛肉粉，呢啲係牛骨粉。慢慢咁落去，慢慢攪完佢咁就 OK 啦。而家打蛋白，就好快咁就做好。打個蛋白，我全部撈埋一齊，撈完咁樣就完成咗。個焗爐我已經熱咗，所以攪平咗個面，我就可以攞去焗。我今次試下350度焗30分鐘，睇下點樣。我平時會冇咁高溫度，但係我今日想試下睇下。焗好啦，睇下，好香啊！完成咗，將啲碗碗碟碟洗咗先。每一次做嘅 cake 之後都好多碗要洗。
今次我用高溫去焗佢，會乾少少，但係都好好食。呢個就係冇麵粉嘅蛋糕，我經常都做。今日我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。